真係要幫阿 Vicky 去搞嗰、個佢嗰啲漫畫，因為牽涉都幾大量。咁啊自己膽粗粗咪試下畫翻。咁個諗法就係佢叫做阿媽擺低咗支筆啊，跟住其實自己偷偷地畫，咁就都擺咗好多諗法佢，咁咪畫翻去當其時而家見到嘢，即係台底有架電單車，電單車下面有個阿爸阿媽帶兩個背道而馳嘅。咁其實咪有嚿嘢烏哩馬叉，其實嗰粒係肉嚟嘅，嗰粒葫蘆嗰粒肉嚟。跟住即刻有個女人成日眼望住佢啊，監視住佢啊。佢個世界入邊有好多漫畫想畫啊，但係奈何唔得啊。喺對角嗰邊有個廁所喺度畫緊，呢個就係佢當下佢面對緊嘅世界咁。佢嘅生活 upside down 嘅嘢，我會覺得佢因為其實如果唔係佢唔會喺嗰個時候仲諗住5嚿水人都轉工啦，係嘛？咁但係真係唔得啊嘛，大佬，咁5嚿水真係生存唔到，咁佢就選擇冇做。有好多嘢，佢有好多關口，好多嘢要衝破，反而就冇咁遠，但係諗住食埋人哋條線。屌，我嗰個畫晒嘛，即係唔係話咁，唔係咁嘅意思，即係膽粗粗去試。咁所以多謝咯，即係多謝啲觀眾會見到之後好多諗法啊，我會幫你去 fill in 好多嘢。咁我覺得呢樣係幾有趣嘅。